星妍，我好想多謝你，我哋一齊咗12年啦。咁呢12年入面咧，我哋每一日都會FaceTime 啦，講電話啦，到我哋一齊住，每一日我哋都喺埋一齊，每日都好開心。就算我哋嗌交，但係嬲大家最耐嗰次咧，其實都唔過60分鐘嘅。咁證明其實我哋都好緊張大家。咁以後我都會錫曬你，好好照顧你，一世愛你嘅星妍。我愛你，吳星妍。交俾你啦，係，你要好好照顧佢啊。嗯，一定要白頭到老，係，永結同心。一定會，一定會。互相包容，互相支持，去行你人生嘅路。我请在场各人见证，我黎卓邦愿以你吴星妍为我合法妻子，无论顺境逆境、富裕贫穷、健康疾病、快乐忧愁，我将永远在你身旁做你的妻子。